係伊記伊維特，今日同大家化個妝，就係你哋期待已久嘅 Moondust Palette 啦。咁咧呢個 Moondust Palette 咧一出咧，大家都話已經好想睇呢一個妝啦，因為唔係好知咧應該點樣用。每一次咧，即係Urban Decay 又好，咩牌子都好啦，一出一啲 palette，如果係鮮色啲，又或者係入邊係有多啲唔同款嘅顏色嘅咧，大家咧就會好想買，但係又會手足無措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一開個 palette，如果見到好多唔同嘅顏色咧，係好吸引嘅，即係以一個購買欲嚟講咧，你係會好想買嘅。咁但係買到翻去，咁點咧？我知道咧嗰啲Earth tone 啊、啡色啊，或者少少酒紅色系列啊，嗰挺 palette 咧就係最易用嘅，係咪？咁但係咧，出乎意料之外，呢一個 Moondust Palette 都好易用喎。暫時搽咗上面嘅咧就係 All Nighter Foundation，咁咧其實我都係未用過嘅，你頭先見我攞咧都係第一次用嘅啫。你知我呢啲唔搽開粉底嘅人咧就極之輕手，但係咧佢都好高 coverage 喎，即係我搽咗好少已經係遮到晒全塊面要遮嘅嘢啦。Eye primer 我都係揀咗 Eden 嘅，因為佢係會通翻你個眼皮嘅顏色，即係佢有少少白啲提亮咁樣嘅。好啦，而家進入 Moondust Palette 啦。我首先咧就攞個藍色搽咗上眼咧，其實佢又唔係話閃到好誇張，即係我以前用嗰啲石子閃嗰隻閃嚟嘅，因為佢係一個好幼粉嘅閃，所以咧點解佢叫 Moondust 咧？就係因為有啲星空嘅感覺啊！我會形容呢一隻唯美少女戰士嘅閃閃，就係一個好幼嘅閃粉，但係咧你又唔使驚話好少女喎搽出嚟，因為佢好就係好在咧佢有一個顏色喺個底嗰度啊，而每隻色嘅呢一個底色咧都唔係話好鮮豔嗰啲嘅。你見我搽嗰個紫色咧都唔係嘭嘭聲嘅紫色，就算我而家搽緊紅色、粉紅色咧，都唔係一個好鮮嘅色嚟嘅，即係完全單搽咧係可以嘅。即係如果你覺得自己化妝係，我唔識搞咁多嘢㗎啦，唔可以要我搽咁多嘢上眼啊，咁你單搽一個色咧都完全好可以。同埋咧佢好好咧就係佢嗰個藍色咧係我唔覺得有牛眼淚嘅感覺咯。佢咧每一個顏色咧都係帶少少灰通嘅，即係我覺得係真係似一個夜空嘅顏色嘅。但係因為佢有閃粉啦，所以咧你望落去個 palette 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銀。但係搽咗上眼咧，其實係有一個夜空嘅灰淡顏色，所以你去到佢哋 counter 咧，一定要試上手，你先至知係發生咩事嘅。我個人化妝就貪心嘅，我又點會化一個單一隻色嘅妝俾你睇呢？咁今次咧就係想切合翻夜空嘅主題啦，就化一個夜空日常妝。其實有少少 Harley Quinn 嘅感覺嘅，因為一邊係藍色，一邊係紫紅色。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一隻眼完全就係紫紅色，一隻眼完全係藍色嘅。其實咧，我都有賴翻少少藍色過去紫紅色嗰邊嗰隻眼，同埋我賴翻一啲紫色過去藍色嗰隻眼。咁你就兩隻眼就唔會嘣嘣一隻前一隻後，好似好唔平均咁樣啊。咁咧，因為係夜空嘅妝咧，所以就會用一個黑色嘅 liner 啦。其實今日咧，你想畫粗啲咧，你就會變咗一個rock 嘅妝。如果你畫幼啲咧，就會係平時嘅靚女妝。佢呢一盒嘢嘅顏色咧，我覺得都幾 elegant 嘅。咁所以未必要去到好誇張咁樣用啊，你真係可以化一個斯文妝嘅。又或者係咧，嗱我呢度冇做啦，或者係咧你自己本身化一個啞色嘅 matte 底嘅妝先。即係你平時可能化開每日化好悶嗰個妝啦，然後你喺呢度揀一隻色，你揀一隻最閃嘅顏色，就 dab 喺你個眼珠中間嗰個位，合埋眼啊，唔該。眨眼嘅時候咧，你就會有 bling bling 眼啦，但係又唔誇張嘅。另外一個做法咧，亦都係化翻你日常嘅比較悶少少嘅妝啦，咁然後咧。你就攞啲，因為點解我講悶少少嘅妝呢？即係可能你每日翻工翻 office 你都係嗰個樣噶啦咁樣，咁但係你又想加少少嘢喎。咁除咗頭先嗰個加喺眼珠中間嗰個方法之外呢，你可以揀另外一隻我會建議揀深色啲嘅，係啦，即係可能紫色或者係深藍色嗰啲啦，就揩喺個眼尾下眼尾嗰個至到角落頭嗰個位置，咁樣呢都會有一個
bling bling眼嘅感覺。呢個 video 咧可能會有少少圖文不符，因為你知我化就有得我化，我平時我講就有得我講噶啦。咁但係咧一個 video 裏邊咧，我驚我講唔晒今次 Moon Dust Palette 同埋我而家用緊嘅嘢嘅特別之處啊，因為太多方法用啦。我而家用緊嘅呢一支嘢咧，其實佢唔係用嚟畫眉嘅，只不過我用咗佢嚟畫眉啦。咁如果你平時用咧，你就係搽個上眼。如果你唔化開佢咧，即係你唔捽開佢咧，佢就會乾，跟住變成一條眼線啦。但係如果你搽咗上眼，然後你揾個手搽開佢咧，佢嗰個顏色咧就會係淡到好淡，但係就會有好多閃粉喺個眼度咯。即係佢係兩用嘅。而 Moon Dust Palette 咧都係兩用嘅，因為 Moon Dust Palette 咧係濕用同埋乾用㗎。如果你濕用咧就會閃好多咯。咁我今日咧就係乾用嘅，因為平時返工返學你都唔會咁好心機走去濕咗支掃，然後慢慢搽啦，係咪？咁我今日咧首先化呢一個咧就係出得街嘅妝，咁盡量都方便為主嘅。今日條眉就唔好咁死實啦，因為主角都喺晒隻眼嗰度嘅。咁而記住咧，黑色眼線係要框晒全隻眼，所以就揾一支咧唔會溶嘅眼線筆畫你嘅下內眼線啦。係啦，上下嘅內眼線都要框勻全隻眼。咁咧，你見到我而家咧個眼下邊其實幾閃嘅，點解咧？因為我用咗佢哋有一支叫 Glam Rock 嘅眼線，咁其實就係一個gel liner 透明 gel，然後入邊係有大量大粒嘅閃粉，佢咧銀色呢一支咧真係閃到不得了，令我諗起當年關淑怡曾經化過一個又係好有型嘅閃眼妝，就係有呢個大粒閃粉嘅啦。而家咧就用緊 Urban Decay 嘅 highlighter 掃去搽佢哋呢一盒新出嘅 highlight。係啊，佢哋已經出咗化妝掃啦，好耐之前咧即係未出掃嗰陣咧，我已經問佢哋。哇！你哋有冇化妝掃？其實即係你哋啲嘢咁 pro， 我想用翻你哋嘅掃去化你哋嘅嘢。咁終於咧，佢哋就出咗一系列嘅化妝掃啦。呢個 highlighter 掃咧係幾好嘅，能夠均勻而找得多。咁咧就係啱我呢一種人嘅，因為我係要找得多嘅 highlight。如果你掃少少上去，不如唔好搽啦。陰影啊 shading 啊就係可以輕手嘅，因為你都唔想有兩撇啡色黑色嘢喺塊面度，係咪？你都係扮塊面瘦啲啊嘛。但係呢啲 highlight 啊 shimmer 啊打亮嘅嘢一定要多，一定要覺眼嘅。點解次次拍化妝片佢都會錯咗喺大髀，跟住搞到我又唔喐得唔成咁樣？好啦，我哋繼續啦。而家咧就輪到畫嘴嘅時候啦，就用我好少有嘅唇線筆去框咗個嘴先。點解呢？因為咧今日想個嘴清晰啲、乾淨啲，同埋想嗰兩個唇山位尖啲啊。點解呢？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夜空俾我嘅感覺咧，係要有一個好 sharp 嘅尖尖嘅嘴嘅，比較外星人嘅間者。今次用呢一支紫色嘅 Face Lipstick 咧，就係好 Urban Decay 嘅呢個顏色，我覺得即係 exactly 係每次佢哋嗰個紙袋嗰個顏色嚟嘅。好耐之前曾經想揾一支紫色嘅唇膏嘅，跟住我發現咧坊間有好多紫色唇膏咧，其實都係紫紅色嚟嘅咯，即係唔係一個紫色或者係偏冷色嘅紫色。咁終於咧近年嚟都多翻啲啦，而呢一隻咧我覺得係剛剛恰到好處嘅，即係如果你唔想要太近藍紫色嗰啲太誇張嘅紫色，但係你又唔想要一個紫紅色咧，呢個就剛剛好喺中間啦。然後我哋又出動翻 Moon Dust Palette 嘅最淺色呢一個顏色咧，喺個嘴中間嗰度做一個 highlight， 有少少光亮感，個嘴咧就會立體啲噶啦。今日呢個妝咧就差不多化完啦，我講係出得街嘅呢一個妝就差不多化完啦。呢個妝好啱夜晚黑去 party 或者係去飲嘢化嘅。如果你想返工啊嗰啲化呢，就只要輕手翻件事就得啦。你可以唔黐嗰兩粒閃石啦，你可以個下眼線唔框得咁勁啦，又或者係搽翻個 nude 色啲嘅嘴，都適合返工同埋夜間約會嘅。好啦，跟住落嚟就係我玩新玩具嘅時候啦。咁咧，因為呢個 Moon Dust Palette 咧，
我見到佢嘅第一下咧已經想化呢一個妝噶啦。咁而家咧就再撈埋之前 Alice Through the Looking Glass 嘅 palette 同埋再撈埋，總之 Urban Decay 嘅所有 palette 啦。咁咧就化呢一個妝，呢個妝咧就係一個真正嘅 Galaxy 星空妝。我咧當然唔係第一個人化呢個妝啦，咁但係我發現咧每一個化呢個妝嘅人咧做咗出嚟嘅效果咧都好唔同嘅，就好似你滴啲水彩落杯水度咁樣咯，跟住每個人化咗出嚟嗰個效果都係好唔同嘅。我而家咧用緊就係佢哋一個眼線筆叫 Razor Sharp 啦，好正。我用緊呢一支係白色啦，當然為咗做我呢一個效果。化呢個妝嘅時候咧，中途啊郵差叔叔嚟到喎，然後我開門啦，硬着頭皮，跟住佢話：哇，好 Q 喎！然後我冷冷地回一句：做緊嘢，心諗咋臨俾我啦。唉，真係好尷尬。有咩辦法可以避免呢一啲情況發生啊？請問吓，因為都唔係第一次噶啦。即係你知我平時化開啲妝都係比較誇張啲啊，咁所以咧化到半路咧係好驚有人速遞又或者係郵差送信上嚟嘅。仲有就係錄呢啲 video 嘅時候咧，好憎有鬧鐘響啦、門鐘響啦，又或者係外面有救護車經過咯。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下條片再見。講下又一集啦，多謝收睇。今日呢一個妝我十分之喜歡啊，喜歡到呢，我諗緊下年嘅萬聖節我會唔會化呢一個妝返鋪頭做嘢呢？希望你哋都會喜歡啦。如果喜歡我嘅片呢，就唔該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 仲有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page、Instagram 同埋 Snapchat， 全部都係 EVITAWONG。我哋每逢禮拜二晚都會喺 YouTube 呢一度有 live chat 嘅。如果想知道 live chat 幾點，就要留意我各大平台，因為我係當日先至宣佈我嗰日幾多點放工或者幾點得閒返屋企做 live 嘅，咁所以我哋禮拜二再見啦。如果你哋想揾我做塔羅，又或者係做任何魔法，又或者係開 Akashic Record 嘅話呢，就可以 WhatsApp 97685388。除此之外呢，其他私人問題呢，就唔好 WhatsApp 或者唔好 email 我啦，盡量留言喺我每一個 video 下面，我都係會睇嘅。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